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你邊位啊？我係你個女啊，認唔認得啊？當至親唔認得自己，心裏邊一定會唔好受，好多時都忍唔住去問你記唔記得我啊，又或者認唔認得我啊？梗係要問啦，可能提下就記得咧。你知唔知？每次問完之後，如果佢哋真係唔記得，都會好似做錯事咁自責；如果佢哋記得，又會覺得你咁樣問好冒犯喎。又真喎，如果有人一見面就咁同我打招呼，我會覺得佢好冇禮貌咯。反而一個熱情嘅問候先係最重要。如果想對方記得自己，最好嘅方法係你先講自己嘅身份。阿媽阿女嚟同你飲茶啦。去邊間飲啊？快啲啦，晏咗會好多人㗎。記住，用溫暖嘅行動代替身份考試，先係最好嘅打招呼方法。